第9條咧，而家就話有 X、Y、Z 咧3隻嘅 metals 啦。咁當我哋各自各咧將佢 X、Y、Z 抌落去 sodium chloride 嘅 solution 嘅時候咧，得 Y 咧係會有一個反應啦，然後會見到一啲 colourless gas bubbles 喎。咁乍眼睇咧，即係意思咧，下面幅圖啦。當我哋將佢哋抌落 sodium chloride 嘅時候咧，有 bubbles 會發生喎。咁會唔會就係諗緊係 Y 呢隻 metal 咧係會同咗個 sodium ion 啦？即係 sodium chloride 入面嘅 sodium ion 咧，做到 displacement 咧，就生成到咧呢個嘅 Y 嘅 ion 啦，同埋咧 sodium 嘅 metal 喎，將咧 Y 置換翻 displace 到咧 sodium metal 出嚟喎。咁但係如果係嘅話咧，我哋又解釋唔到咧點解佢係有 colourless gas bubbles 喎，因為你見到其實 Y 溶咗落去啦。Sodium 出翻嚟咧係 solid 嚟喎，咁冇 gas 喎，咁究竟係做緊咩反應咧？其實暗啞底咧，我哋咧係講緊咧個 solution 入面嘅 water， 其實能夠同到 water react 嘅咧，就只有咧呢個嘅比較 reactive 嘅最 reactive 啦嘅 potassium 啦，或者係個 sodium 嘅。或者咧係呢個嘅calcium 係會同到呢三隻啦，就會同到呢個嘅 cold water 啦去做反應嘅。咁其餘咧即係接下落嚟嗰啲咧都要同 steam 啊，甚至係冇反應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而家去決定咧，其實 Y 咧係相對上 reactive 嘅 metal，因為佢係 potassium 啊、sodium 同埋 calcium 嘅嚟嘅，是但一隻啦。好啦，咁第二個 information 係咩咧？就係我哋發現咧，就係當佢哋嘅 oxide 係 heated strongly 啦，即係 heat in air 嘅時候咧，得 X 嘅 oxide 咧會有 colourless gas 喎，即係成功咧提煉翻 X 出嚟啊！好啦，咁我哋就記得咧，其實能夠就咁 heat 個 ore alone 咧，然後出翻嗰個嘅metal 出嚟咧，其實得呢個嘅 mercury同埋 silver 嘅 oxide 啦，例如話咧係 mercury 2 oxide 啦。當我哋就咁燒佢嘅時候咧，佢其實咧就會生成得到咧 extract 翻咧嗰個嘅 mercury 啦，同埋咧我哋會有 oxygen gas 嘅。咁所以解釋到咧啱先點解咧會有 gas form 咗出嚟啦。好啦，咁所以佢係低啲嘅位置喎，低啲嘅位置，即是咧我哋知咧 X 咧係可能咧係 silver 啦。又或者咧係 mercury 嘅，好啦，咁所以我哋排隊嘅咯喎。而家 Y 咧就係最勁嘅 ，Y 係最勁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只有 A 同埋 C 啦。而 X 咧就係 silver 同埋 mercury 嚟嘅。咁至於嗰個Z 係乜嘢咧？由於 Z 咧佢又可以係乜嘢咧？佢可以係 magnesium 去到 copper 呢個位置嘅其中一款嘅 metal 嚟嘅。咁但係我哋唔清楚，因為冇足夠嘅 information。咁所以咧，佢係喺中間嘅位置嘅。咁即是話咧係呢個Z 係擺喺度啦，然後最尾個 X 咧係最 unreactive 個 part 嚟嘅，咁所以咧嗰個 metal 嚟嘅，所以咧答案咧就係 A。